我記得 Shannon 聽緊嗰個 point 㗎啦，加大少少個 lobby 嘅。OK， 嚇唔該曬嚇，唔該曬工黨嘅 Sid 啦、阿張國柱啦同埋阿張 Sir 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人力嘅代表啦，咁就係、是、佢有雙重身份，佢都係大愛同盟嘅成員之一，就係陳志全議員。今個月四月咧，我第二次上嚟定機會啦。咁咧，其實陳章明咧係翻咗工二十日都唔夠嘅。我相信我哋繼續都會再上嚟，因為陳章明係逃避我哋。我諗我哋唔止上嚟，我哋可能會主動出擊啊！如果陳章明再係逃避市民、逃避團體去問責、去交代佢啲醜聞咧，我哋係會去到佢出席嘅公開場合。向佢示威，去直接逼佢交代，我都唔想麻煩到平機會嘅同事、啊、其實梁振英上台之後咧，就好多人都收過，即係何先生你唔係即係先例，好多人收過啲午夜空靈啊、電郵啊、啊信啊，但可能佢哋係唔敢，冇識人咁勇敢，可能就硬食就犯咗啦，即係跟嗰個電郵嗰個空靈嘅意思。咁所以我先喺度問候阿適盈先啦，到底佢今日即係有冇繼續道歉咗之後，有冇繼續有嗰唔舒服？我想跟陳章明講咧，唔係話你話冇咁嘅意思就係冇咁嘅意思，你係咪向人施壓，係咪恐嚇？係要睇對方嘅感覺，係要睇公眾嘅評價嘅。咁當然，陳章明都比梁振英好嘅，因為你有咁嘅感覺想向你道歉。梁振英向人施壓之後就唔會道歉嘅，佢話佢無意施壓就係噶啦。咁我希望陳章明都要好過梁振英啦。梁振英人哋叫佢下台就唔下台嘅。啊，陳章明，我希望你是可以引咎下台，盡快下台，不要要大家個個月、個個禮拜都要上嚟平機會呢度去招呼你，阻住啲真係要投訴嘅朋友，多謝。